夢世界，如無世態，越看得真，感想越怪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梁毅章，平常心開始咗咯。人生裏邊有好多寶貴嘅嘢，乜嘢係最珍貴嘅？乜嘢係最值得我哋去珍惜嘅呢？今日故事講到喺一條河嗰度，一條好深嘅河，但係呢得一隻艇嘅啫。黃昏時候嚟咗4個人，一個係一個有錢人，一個呢係一個高官，一個呢就係一個好粗魯嘅武士，仲有一個呢就好斯文嘅詩人嚟嘅，一個讀書人。4個人都話：哎呀，撐船嗰個老伯伯，可唔可以將我撐過對岸啊？我趕時間啊！跟住呢一個撐船嘅老伯伯就話：我只係得一個人可以撐過去嘅啫，隻船太細啦，同埋我過咗去之後都唔會翻過嚟噶啦。你哋就話俾我聽，你哋有啲咩可以俾到我，我就撐你過去啦。個有錢人即刻攞咗好多錢出嚟，話：我有大把錢，你要唔要啊？你撐我過去呢，我就俾錢你。做官嗰個就話啦：你冇聽佢講，你將我帶過對岸，我俾你做官啊。另外一個呢，嗰個好粗魯嗰個武士就話：我乜都冇，但係呢，你如果唔撐我過去呢，我就一定呢對你不客氣。跟住呢，掹咗把劍出嚟，哇，好驚！跟住最後嗰個冇出聲個斯文人呢，就望住嗰個撐船個老伯伯，而老伯伯就問：你唔出聲嘅，咁你會點啊？呢個詩人就話：唉，老伯伯，我又冇錢，我又唔可以俾你做官，當然我又唔會打你嘅，我一無所有，我真係唔知俾咩你。我只係話，如果我翻唔到去，或者趕唔切翻去，我太太同我仔一定會好掛住我，因為我出咗門好耐啦，我趕住翻去見佢。呢個老伯伯就話：咁啊，上船啦！佢上船，其他3個人都好意外喎。佢乜都冇，你點解俾佢上船啊？跟住你知唔知老伯伯講乜嘢？有人嘅真性情就係最寶貴嘅財富嚟，人嘅親情係最寶貴嘅財富。佢兩樣都有啦，你睇下佢個表情幾焦急，呢個就係真情啦。佢幾掛住屋企人，呢個就係親情啦。於是佢就俾咗呢個詩人上船咯噃。個詩人就話：其實點解你會唔俾佢哋上船嘅？個船家就笑啦，你真係傻啦！嗰個有錢人，你估真係會俾錢我咩？仲有做官嗰個，點會真係俾官我做啊？至於嗰個武士話打我啫，點敢啊？到最後我只係信你一個，因為親情係唔會呃人。我從你嘅表情睇到咗，所以我覺得你係最值得我撐你過對岸嘅。呢個故事係咪好特別呢？好啦，平常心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